農曆新年當然要同屋企人拜年啦。藝人袁偉豪同張寶兒一家都唔例外。寶兒就喺社交網分享短片，教大仔圓咕碌同爹哋拜年。2歲幾人仔嘅圓咕碌，梗係唔識講好多祝賀說話。好彩有媽咪從旁協助，圓咕碌當然都有同媽咪拜年。今次就由爸爸教路，除咗祝媽咪身體健康、青春常駐之外，仲趁機講埋追女嘅心聲。氹到寶兒勁開心啊！之後當然唔少得上年年尾出世嘅細佬圓揼揼，袁偉豪就抱住戴住金色狀元帽嘅圓揼揼同媽咪拜年，祝賀語就全程由爹哋袁偉豪代勞。身體健康，青春常駐，都冇得賴。最搞笑係聽到奶奶嘅圓揼揼即刻露出笑容，勁得意啊！而啱啱收到大利是嘅哥哥圓咕碌，仲開心到跳舞添。Hello， 多網嘅觀眾大家好，我係卡米莉黃嘉文，喺度祝大家馬到功成，一馬當先。咁啊，新年嘅願望咧就希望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咧揾多啲錢，揾多啲 job，加油加油加油！